Hello， 大家好，我係招阿豪。哇，好耐冇見啦嚇，差唔多有10日8日啦。因為近排咧真係忙住自己屋企啲事啦，因為我屋企有塊地皮啦，起緊樓啊，依家係搞啲手續咧好麻煩啊，喺惠州呢一邊嚇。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套房嚇，3房2廳2衛1000尺單位嚇，1000年20幾尺嘅一個3房單位啦嚇，計方數計96個方。咁目前就企喺呢個小區嘅大門口。佢嘅名咧就叫做金輝優步學府啊，咁咧佢係金輝集團咧係呢一邊臨新嘅地段嚟講下，係起嘅第一個高檔樓盤。咁呢一邊嘅一個高檔樓盤，雖然話佢小區嘅一個規模唔係好大啦，樓棟數咧只有5棟，但係咧佢係目前嚟講下，係呢個臨新咧喺惠陽區呢邊係佔據住一席之位嘅。點解叫做學府咧？因為佢隔離係學校啊嘛。咁佢有價值喺度啦啊！咁第二點咧就係佢喺臨新呢一邊，我哋門口呢個公交車站台啊，因為呢一邊嘅公交車站台唔尋做啦，同大家講下先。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交車嘅一個位置啦。喺呢邊我哋可以坐車8個站點就可以去到呢個深圳地鐵14號線嘅一個沙田站。然後咧2部車嘅，第一部車就係新惠168B 線同埋惠陽7路線啊。惠陽7路線就係對面嗰架藍色㗎啦，啱啱過啊。嗰邊咧就係地鐵後翻嚟嘅。我哋去嘅話就坐喺呢一邊坐啊，喺門口就可以直接坐啦。咁呢一邊咧去深圳同埋去地鐵咧都非常之便利嘅。咁第二點咧，呢邊我哋門口坐呢個公交車咧，去嗰個商業配套，即係5個站咧就去到呢個土湖市場啊，即係街市啦，好大型嘅一個街市。咁咧7個站就可以去到呢個城極中心，即係惠陽嘅一個商業地標啦。呢邊嗰邊咧食嘅嘢啦又多啦嚇，即係又有天虹商場啊等等嘅。即係我哋無論係餐廳啊、餐館啊，同埋嗰啲全國唔同省份嘅一啲食肆啊，都可以選擇到啊。尤其是嗰邊啲吃喝玩樂咧，即係比較多嘅一個豐富啊，即係各樣化啦嚇，好多選擇嘅嗰邊啊。講翻呢套房，跟住睇呢套房嚇，96個平方米，3房2廳2衛咧，係一個現代歐式風嘅一個裝潢。咁咧呢間房我個人覺得咧係唔錯嘅。原購價位啊，呢邊係去到15000蚊嘅一個毛坯房單價。咁目前咧佢總價咧只需要72萬就可以買得到，因為業主咧啱放出嚟嘅盤咧係3、4日啦。因為啱啱忙完過嚟，其實佢早2日已經放咗出嚟㗎啦。我當時仲發咗個貼啦，俾到大家，應該有關注到嘅朋友咧，應該有睇到嘅啊。呢套房咧，個人覺得係唔錯嘅，啱啱已經睇咗啊！依家陣間咧就大家去參觀下呢套房先嚇。呢度嘅配套非常之正啦，因為我哋去深圳近啦，5分鐘入深圳啊嘛嚇。咁事不宜遲，就入去同大家開始介紹呢套房啦。電梯出到嚟嚇，23樓，大家睇下呢個樓道咧係比較靚嘅，因為呢一邊咧佢係高檔嘅一個小區啊。金輝花園咧當時呢個樓盤買嘅時候，2019年啊，2021年嘅時候先開始交樓嘅，所以佢呢個樓盤啊仲係好新淨嚇。可以睇到呢個走廊位咧非常之正嚇，跟住我哋睇嘅就係呢2戶中嘅呢一戶啦，96個方嚇。咁96個方咧，可以睇到佢嘅整體嘅一個面貌咧，就係現代歐式風嘅一個裝潢啦。咁我哋入門咧就睇到佢嘅玄關啦。首先睇下地磚先，呢種地磚咧就係1.2米乘以60嘅磚嚇。咁咧可以睇到入戶嘅玄關闊度咧就超過咗差唔多係1.4米㗎啦。因為佢呢一邊係做咗一個地面嘅一個置物擺鞋嘅地方啦嚇。但係鞋櫃咧都可以擺到去裡面嘅呢一邊嚇，可以擺裡面。鞋櫃都比較多，我覺得，哇，三個鞋櫃啊，真係，下面都可以擺嘅，擺啲拖鞋咯嚇。但上面咧都係同樣係呢種係歐式嘅一個裝潢嘅置物櫃啦嚇。可以睇到佢整體啊，係唔錯嘅，係咪？比較靚啊嘛，溫馨啊。嗱，大家可以睇到啊，1、2、3、4就2.4米嘅一個玄關啊，呢個長度。咁跟住落嚟，我要睇下呢個廳先。親客連睇呢個客廳咧，可以睇到整體啊。
非常之溫馨啦嚇。可以睇到呢一種咧就現代歐式嘅一個裝潢啦。呢一邊廳嘅一個開間咧係3.4米，同呢個客廳同餐廳係連埋一齊嘅。首先可以睇到佢呢邊嘅一個客廳先啦。客廳咧就係呢種傢俬哦，呢種係純棉嘅喎，呢種嚇係棉布嚟嘅，呢一種好滑比較舒服啦嚇。真係 OK 嚇，呢種係真係歐式嘅現代歐式風啦嚇，唔屬於我哋之前拍開嗰種二手嗰啲比較舊嘅，即係佢有啲歐式嘅裝潢咧就顯得比較古老或者俗氣之類嘅啦嚇。但係呢種咧就睇起身咧好現代化啦。大嘅一部電視咧都已經有㗎啦新嘅喎，未用過嚇。嗱呢盞水晶吊燈咧都睇起身咧佢你睇暖光可以睇到嚇，茶几加sofa咧就可能話比較簡潔啲啦，但係整體嚟講，佢嘅一個溫馨程度咧係唔低嘅。再睇下呢一邊咧，仲做咗一個置物嘅一個屬於係酒櫃啦嚇。咁酒櫃就係呢一面1、2、3、5層嘅呢個置物櫃。然後再睇下佢呢個 sofa 背景牆咁 sofa 背景牆整體咧睇起身就係做嘅一啲框邊同埋做喺呢一邊嘅一種修飾加啲壁畫，所以睇起身咧佢嘅風格即係佢嘅溫馨嗰種感覺咧已經拉滿晒真係非常之有層次感。我覺得呢間房再睇下呢邊係帶住中央空調嘅呢個中央空調都已經有㗎啦。再睇下我哋客廳呢一邊嘅話既然睇到呢一邊就睇下露台先，陣間先開始睇餐廳同廚房啦。咁咧客廳出嚟呢個露台咧，就佢嘅進深係比較闊嘅，呢個露台係好闊係咪？應該係接近2米啦接近2米，加上長體嘅話，270度嘅一個陽台咧，視線咧各方面都唔錯嘅呢邊係正南面呢個係正南面嘅一個方位。咁睇住嘅一個視野咧，就睇住呢個澳河啦。呢條其實係屬於平山河啦，已經平山河。然後咧前面有間小學啦，好遠下咯，睇起身嘅距離應該係600-700米有嘅啦，600米左右咁呢一帶嘅呢邊嘅位置咧屬於深圳嘅位置，我哋實質距離深圳嘅位置其實就係1公里多啲，2公里左右嘅啫所以比較近，5分鐘可以入到深圳。270度嘅一個陽台景咧，就將嗰邊嘅大亞灣嘅視野咧，同埋呢一邊淡水惠陽區嘅一個視野咧，都睇晒㗎啦係完全開揚無遮擋嘅。咁跟住落嚟就睇下餐廳同埋廚房。其實佢呢一邊咧仲有一個收飾櫃呢個收飾櫃咧都係屬於比較得體㗎呢一種再睇下呢一邊餐台係4人位4到6人位嘅方形餐台。睇下廚房，其實廚房咧就係一個好大嘅特色，因為廚房比較大啲入到廚房我哋睇到呢度有一個闊度，就係一個正方形啦。咁正方形呢一邊咧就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留到個插座位咧，就係擺一個大雪櫃啦，擺幾大都得啦。你睇呢個闊度呢個闊度咧就係計嘅話有60差唔多係1.7米啦，因為呢度係未滿嘅呢個磚可以睇到佢整體一個裝潢咧都係唔錯啦然後再睇下呢一邊品牌嘅油煙機呢個係智能嘅喎，新嘅都未拆封到，未拆封呢一邊咧仲有嘅，因為呢一度咧原先係一個露台啦，然後生活露台佢推咗出嚟做呢個一個洗手盆嘅位置。然後呢一度嘅話再睇下呢一邊呢一邊咧就有個裝熱水器嘅位置，就係呢一帶㗎啦整體呢個牆磚用嘅風格咧都係屬於比較簡寫啲嘅燃氣管道係呢一帶。所以提起身佢呢個廚房咧係好大間實用面積咧，我哋計廚房嘅實用面積大概都有接近係7個平方米比房間仲要大啲因為有間房間係比較細啲嘅。咁跟住就睇房間啦睡房區咁睡房區咧係呢一邊3間房2個廁所首先我哋入到嚟肯定係睇第一個廁所嘅，即係客廁啦。呢個廁所咧實用面積大概係5個平方米嘅智能馬桶啦，同埋呢個洗手盆做得幾靚係咪？呢個係呢個係磚嚟啫喎，呢個係自己定製一個磚，下面咧仲呢啲櫃咧就做起身比較好睇呢種格調係真係唔錯嘅目前咧就係未間過玻璃但係咧我哋公司係包間呢個乾濕分離嘅，間完之後就有一個淋浴間咧係獨立㗎啦，非常之正帶窗嘅。我覺得呢一個洗手間咧就係好標準嘅呢一種又跟住落嚟又睇右手邊呢一間啦。右手邊呢一間咧就係屬於係客房啦。咁呢間房整體實用面積咧大概係有接近11個平方米嘅，帶窗台嘅一個飄窗係80公分嘅一個闊度，拉開同大家睇下呢個視野。
視野咧係同露台嘅視野係一樣嘅啊，係完全冇遮到開揚嘅視野啦嚇，同露台一模一樣。然後床咧就係擺嘅1.5米嘅床啦，兩個床頭櫃都擺咗下，所以可以睇到呢一邊嘅一個空間咧同埋既視感啊係好足夠嘅啊。定製櫃咧就睇下呢一邊，定製櫃係兩開四門嘅呢種定製櫃啦，係咪？呢個設計咧，其實佢係做得唔錯嘅，因為佢呢一度係咁嘅，佢為咗呢個床頭櫃可以擺得落咧，然後呢一度啊呢一邊咧雖然話要另外拉出嚟啊，就有少少呢啲闊度嚇，係窄咗一啲啲嘅，拉唔晒，但係可以拉開。然後因為佢唔會話直接一個櫃咧係一個連埋下面直接拉開嘅嚇，所以佢啱啱好間到呢個位置拉開呢一邊係冇遮擋嚇。設計咧就係好人性化啦嚇。非常之有特色啊，同埋貼身嘅一面啊！我哋跟住落嚟睇最細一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咧就係啱先講到啦，最細嘅一間房。實用面積嚟計嘅話，應該係7個方都唔到㗎，6.5個平方米。但係咧，佢有一個好處就係拉個視野俾大家睇下先，因為佢個窗簾咧係2個窗簾嚇。咁呢間房實用面積係比較細啲嚇，7個方左右都唔到嘅。1.2米嘅床，然後咧呢邊嘅視野就係睇住呢個係屬於係對住呢個樓嘅側面啦，呢一邊嚇，對於樓嘅側面。然後咧呢度其實仲做咗一個定製衣櫃嘅呢邊嚇，比較細啲，但係同樣係有嘅兩開門嘅定製櫃嵌入去裡面嘅，佢係將呢個空間咧全部利用晒啦，真係再睇下呢個最後一間啦，主人房。咁主人房咧佢嘅門係呢一邊嚇。整體呢個係溫馨嘅一個米黃色一道門啦，然後再睇翻呢一邊入到嚟就係一個套間嚇，廁所。咁廁所咧同樣係未間玻璃嚇，公司係包間晒嘅。間完之後就有一個獨立嘅一個衛生間，好闊嚇。呢個我哋計呢個闊度嘅係90公分然後計呢個長度嘅話就係1.2米左右所以整體嚟講咧，佢係唔 OK 嘅。萬田嘅智能馬桶同埋嗰個洗手盆嘅搭配咧，係同公區洗手間係一樣嘅。睇下房間呢一邊，房間呢一度咧，整體使用面積如果淨係計呢個房嘅話，大概係13個平方米，加埋洗手間嘅話，我哋總共係有18個方左右嘅。因為佢係帶窗台啦，帶住飄窗同樣嘅景咧都係開揚冇遮擋，同露台係一樣嘅。等於話兩間房都係向南啦可以睇到呢度視野真係超開揚啦呢點加上佢嘅樓底真係呢個樓底咧係 OK 嘅，係咪？好標準嘅一個樓底，應該係3米嘅標準樓底啦。呢個係因為我哋平時睇開嘅啲樓底咧係真係有少少矮，可以睇到嗰個飄窗嗰個頂就知道啦，係咪？1.8米嘅一個歐式大床啦，呢一邊哇，床咧係唔錯嘅質量床頭櫃就係擺咗一個嘅。咁1.2呢個係5開門嘅呢個定製櫃啦。呢種定製櫃啱啱好可以匹配到，因為佢嘅 size 咧啱啱好，仲留咗有差唔多係5公分、6公分左右出嚟嘅。俾你開個門全部打開係開啱啱好開晒，唔會話有啲嘢啦，有啲角落頭可以遮住你遮唔到嘛就證明佢嘅空間咧同埋佢嘅設計係比較得意嘅咁整體呢間房咧套房我哋就睇晒啦96個平方米，屬於係3房2廳2衛嘅尺數嚟計，大概係1020幾尺啦所以呢間房我覺得係好溫馨嘅一個歐式現代風啦。咁歐式現代風嚟講，喺呢個林森嘅位置啦10分鐘左右咧去到呢個地鐵口啦，5分鐘去到深圳所以呢個位置加上佢嘅樓齡4年嘅一個樓齡，新嘅1年準備要到啦。咁年尾買樓咧，業主咧好多係急住放售嘅，想要買到靚嘅房咧，可以私下諮詢阿豪啦，唔係啦，因為好多業主急住放盤啦，同埋急售啦咁加上呢種單位咧，可以屏蔽啲新樓盤啦，係咪？因為佢嘅總價雖然話係需要72萬啦，目前，但係個業主咧啱啱放出嚟嘅價位咧，相對嚟講你過嚟睇啱咗，可以同大家去議下價啦，係咪？咁呢一種房咧買到其實係比新樓盤會靚好多嘅，因為佢呢種係屬於林森嚟講係屬於一個中高檔嘅一個小區啦，因為大家可以睇到佢無論佢嘅小區花園啦，同埋大門啦，同埋佢嘅流動嘅一個通道啦、門口等等都係屬於高端同埋維護得比較正嘅一個花園小區啦，係咪？
咁金套房咧就係目前開價到72萬啦嚇，可以議價嘅，但係如果有中意嘅朋友一定要盡快過嚟，因為呢種房咧係比較溫馨嘅3房2廁單位，好多朋友都會揾緊呢一種單位嚇，就係你嘅裝修風格啊，同埋佢整體一個格局啊都係好正嘅嚇，因為270度嘅陽台係咪？咁一種咧係林生嚟講真係比較稀缺㗎啦啊！咁房又睇晒啦嚇，今集視頻我哋就拍到呢度，想睇到嘅朋友啊，記得掃描下你個 WhatsApp 同埋你個 WeChat 二維碼咧，可以添加到阿豪啊，可以揾到阿豪同你去匹配唔同嘅一啲房源啦，或者係小區嘅一個分析啦，或者有啲優端啊、弊端啊，全部都會同大家講開嘅啊！呢陣咧揾到阿豪買樓絕對係公開、公平、公正啦，係嘛？可以保障到大家一個財產嘅一個安全啦，同埋你嘅到時買樓啊、資金交易等等啲風險，我哋都會同你嚴控去把控嘅啊！咁今集視頻拍到呢度嚇，我哋下集見，拜拜。